轉左。轉左啊！你話轉左轉左，哇！後邊個天色好靚。件貨太長咧，真係好大鑊。哇！前面搞咩啊？Oh no！ Oh no！ 唔係啊嘛？Oh no！ 我唔想見到嘅嘢。哇！趁對面冇對頭車，快啲！有就玩完啦。唔緊要喎，佢掉我出去。大家睇下，我真係呢啲事唔值得笑嘅，但係我忍唔住。有架救護車後邊，我哋唔好阻住人哋救。走啊！我哋發揮香港人精神，食花生精神。嗱，唔好亂講嘢啊！哇！屌，呢度點過啊？瀨嘢！咦？呢度有條山路喎，有條河喺度，大家睇下。左邊有啲咩啊？有條小路可以入去農場嚟嘅，今次農場喺裏邊。啲村莊，有個球場喺度，有個足球場喺度。睇下。我好中意呢啲天橋，好靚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東尼啊，歡迎大家又嚟收睇我呢個揸卡車嘅頻道啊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係位於呢一個叫塞貝什嘅地方，咁就係位於羅馬尼亞呢個國家嘅一個城市啦。就係我哋上次嘅終點嚟嘅，咁我哋成為今次嘅起點啦。咁我哋大家認唔認得上一集我哋嚟到呢一個木工場啊？大家可以見到有啲木喺度一條條咁樣生產緊，嗰邊啊整緊啲木碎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要送一部叫做好重型嘅拖拉機啊。咁我哋依家已經上咗貨噶啦。咁我哋陣間咧就會俾大家睇下嗰個樣係點啦。咁我哋而家開車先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要小心啲送呢一件貨啦。我哋而家離開咗呢個木工場先，你睇下見到好多木嘅製品。好，冇車出得，轉右 OK。我哋今次咧要出發呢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叫做薩圖馬雷啊！哇，好翹口慘手啊！薩圖馬雷。行駛100米之後，轉左。咁啊，呢個地方咧都係羅馬尼亞噶啦，都係羅馬尼亞國家裏邊噶。好勤力咁打掃緊呢度嘅地方啊！我哋亦都好勤力咁喺度送貨揾錢。咁我哋今次由呢個塞貝什嘅地方去呢一個薩圖馬雷嘅地方呢，全長呢323公里啊！咁轉埋呢個彎呢，陣間就俾大家睇下嗰個拖拉機係點樣啊！行駛100米之後，轉左。一部藍色嘅拖拉機。
前邊見到支羅馬尼亞嘅國旗。OK， 等埋呢啲車過咗，我哋就可以行啦。323公里係一個非常之舒服嘅距離啊！我哋每一次都係大概半小時內完成。咁啊，唔會太辛苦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每次如果揸咁長途咧，我哋會好厭倦呢一份工作。我哋最緊要享受呢一個送貨嘅過程。行駛100米之後，轉左。轉左。突然間直路先俾大家睇下件貨啊！呢度暫時都係未方便住。行駛100米之後，喺迴旋處第2個出口駛出。呢度小心啲啊！因為我件貨比較長咧，駛出迴旋處，好容易就會出事嘅嘞噃。一個唔小心就玩完。今次揸呢一部係 Scania 嘅 R58。行駛100米之後，喺迴旋處第2個出口好多迴駛出。旋處。駛出迴旋處，小心啲。好，咁喺呢個位俾大家睇下，我揸慢少少先。呢個啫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大家會見到呢一個留俾大家睇緊嘅時候咧，好容易撞車啊！會停低俾大家睇下直接。OK， 咁就係咁嘅一個藍色嘅拖拉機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見後邊冇車先停俾大家睇下。對面有個橙色嘅卡車，又幾靚。哇，都幾多車入嚟呢個方向。咁我哋呢一次嘅旅程咧，323公里咧，一開頭咧，我 check 過Google Map 地圖啦，咁就一開頭就比較多高速公路嘅，即係順暢嘅。喺迴旋處第1個出口駛出。但係去到尾段咧，就好似特別多彎。Oh no！ 駛出迴旋處。我哋呢架車咧，今次係比較低馬力㗎，係530個馬力嘅咋，530匹。咁我哋今次呢一件貨咧係13噸嘅，咁就相比起我哋之前送嘅貨就唔算特別重啦，13噸。我好中意呢啲天橋，好靚。咁今次咧，大家都有機會留意到我呢一個拍攝嘅手法咧，係遠咗啲嘅，比起個軚盤係坐遠咗啲嘅，離遠咗個軚盤。起碼一個身位嘅，咁我可以攞多啲嘅
景色啦。平時坐得太埋咧，就好似感覺影得太少嘅道路情況同埋風景。行駛100米之後，我覺得今次應該會有啲唔同嘅。駛出迴旋處。分岔路口靠右。等陣先。呢架車咧，今次用呢個引擎咧，係相比起之前嗰啲靜啦，大家都會留意到係，即係冇咁勁硬能啊！即係相比起嗰架 R440係啦，咁 R440係我一架幾中意嘅車，內籠靚啦，倒後鏡又靚啦。而且今次我頭頂嗰部 GoPro 咧，咦？呢度啱啱喺度，係 set 咗呢個平衡啊，即係話如果我個頭咧左傾右傾咧，佢唔會唔平衡啦，佢會自動平衡。咁但係咧有個壞處就係佢 set 呢個模式咧，平衡嘅模式咧，佢如果個頭一喐動咧，即係我譬如咁樣喐咧，佢會有種佢會一喐之間咧會有0.5秒咧係有啲失咗焦啊，冇對焦。咦？大家覺唔覺得我今次揸呢架車嘅引擎咁靜咧？係有一番唔同嘅風味。其實我哋平常揸真車咧，都係咁靜喺個車廂裏邊，唔會話聽到個引擎特別哽聲。但係最衰冇一隻模組係有啲玻璃嗰啲吉力吉辣嗰啲聲咧。如果冇好中意，即係譬如蹬路面嘅時候咧，車裏邊嘅玻璃點都會有啲吉力吉力。以前有一個呢個 mode 啊，依家冇，所以我好掛住嗰個 mode，冇更新，佢冇更新，我哋冇得用。依家1.53版本啊嘛，定1.54？其實我冇乜點理呢啲咩版唔版本。嗰個模組就好似1.3幾、1.4咁先用得。依家坐遠咗，好似真係望多咗風景啊！我自己都玩得輕鬆咗。以前坐得太埋咧，左右根本都望唔到嘅。依家咧坐遠咗個人咧，望晒成個畫面，所以我都即係慢慢改善一下嗰個方法啦，嗰個拍攝嘅手法。好靜，架車好靜好正。所以咧，我哋有時玩呢隻遊戲咧，揸唔同嘅車，同埋用唔同嘅引擎，其實都好重要。聲音好重要。如果下下揸嗰啲好嘈嗰啲，根本揸電單車先會咁嘈嘅啫。你電單車都冇玻璃隔住，你一定聽到出邊。加上個引擎又滾滾聲，係咪？揸啲私家車啊、貨車應該唔會㗎嘛，正路。喺個車廂裏邊好靜啊！呢度轉右啊，好多車喺前面。分岔路口靠右，然後哇！呢個引喺右擎聲真係邊出正。口駛出。
喺右邊出口駛出。今次嘅片名呢，就應該會叫做係改善咗嗰個拍攝嘅手法啦，跟住仲有架車嘅引擎聲啦，轉右，一個好沉靜、沉穩嘅引擎。轉右，轉右，冇打燈。我哋而家仲有155公里啊，155公里。我個頭少少輕微移動呢，就可以望晒左右鏡。左右玻璃唔係鏡，鏡就望到㗎啦，玻璃嘅想俾大家睇下更加多唔同嘅景色，左右景色都想俾大家睇下，但係唔知點解一擰過去呢，之間呢就會有0.5秒嘅嗰啲咁嘅，你諗唔到啲字點講，對唔到焦啊，係。又對唔到焦，油價6個8，7個3毫6，差唔多啊，同之前。行駛100米之後轉右。行駛100米之後轉右，好啊，聽晒你話。轉右。咦？呢有條山路喎，有條河喺度，大家睇下。左邊有啲咩啊？有條小路可以入去農場嚟嘅，今次農場喺裏邊。啲村莊，有個球場喺度，有個足球場喺度。睇下，有個足球場喺度。哇！呢邊有個旅遊巴。我哋依家斜路呢，如果斜路停車跟住再行呢，就要首先手掣有時唔使落嘅，踩實個迫力，跟住踩住離合器一波，俾少少油，鬆煞掣。但係呢下嘢要捉得好緊咯，遲咗秒呢都已經係唔得㗎啦。後邊啲車話趕時間啊，仲喺度睇足球場。行駛100米之後轉左。轉左。左邊冇車出得。
條好長嘅火車軌啊！啊，有冇朋友仔可以究竟知道高鋪嘅線性交平衡啊？到底點樣可以避免移動相機嘅時候，佢會有呢個失去對焦嘅嗰一秒啊？點樣可以解決呢個問題？有冇人知道？定係還是係一定係咁樣㗎？因為始終都係相機，你個頭喐得太快，佢點都係。我有間荒廢咗嘅鬼屋喺度。仲有74公里。哇！前面搞咩啊？Oh no! Oh no! 唔係啊嘛？Oh no! 我唔想見到嘅嘢。哇！趁對面冇對頭車，快啲！有就玩完啦。唔緊要喎，佢掉我出去。大家睇下，我真係呢啲事唔值得笑嘅，但係我忍唔住。有架救護車後邊，我哋唔好阻住人哋救。走啊！我哋發揮香港人精神，食花生精神。嗱，唔好亂講嘢啊！哇！屌，呢個點過啊？瀨嘢！大鑊，呢個過唔到喎。哎呀！你嗰邊又有欄杆，大鑊！死啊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冇可能嘅，一定揩硬喎架車，死梗啊！夾硬嚟啦！死你！瀨嘢呢一程，死你！仆街！唉，呢個濕滯，點算好啊？大家話褪返後先啦，睇晒嘢呢個，慘啊！有冇啲專業嘅貨車司機可以教下點樣做？唔使玩啦，夾硬嚟得唔得？差少少喎。喲，俾人有啊！溜！就係咁啫嘛，嗰啲嘢簡單㗎。現實唔可以咁粗嚟，但係我哋遊戲可以咁粗嚟。我哋將不可能成為可能。就係咁咯，好簡單啫嘛，輕鬆啲。反正無論我哋做人嘅嘢，現實又好，虛擬又好，就算連我哋
幾時都好。我哋都係咁濕滯㗎啦。輕鬆啲啊 ，freestyle 啦，唉。係時候要 freestyle 啦。知道有啲嘢唔得嘅話，我哋就要進入呢個躺平模式。好，我哋已經見到我哋前邊嘅目的地啦，就係呢個叫咩地方？係我冇俾大家睇今次嘅路線添，叫做薩圖馬雷啊！我哋啱啱喺 GPS 上面已經見到薩圖馬雷呢個地方啦。點解我哋塊玻璃突然之間咁多倒影嘅會？What the hell, man？ What the hell, man？ Oh oh no！ 我哋嘅尾又棘住咗人哋嘅頭啦。I'm so sorry。點啊？又玩呢招啊？唔好咁啊！唔好嚇我啊！差人叔叔喺後面啊！差人叔叔喺後邊，唔好玩嘢。撞車自行解決。請你記住。係啦，我就係講呢度啦。臨尾咧就好多呢啲咁嘅彎路啊，一開頭就高速公路為主嘅，所以一去到呢啲彎路地方咧，我哋就好容易出事啦。No， 屌，又係咁啊！喂，大哥，3次啊！學有個觀眾話齋，咦？佢話咩啊？嗰次個觀眾咧話東尼，你呢一集好多好多咩啊？佢話記得咗，佢話好多好多狀況。佢話我一睇到呢個留言笑咗。佢話東尼你好多狀況啊，因為嗰集咧撞過3次車嘅，今次又撞到3次車。冇辦法啦，我都冇乜點睇倒後鏡，隨意揸算，盡量啦，盡量啦。嗱，你睇下個架個尾架嗰度，搞唔掂啊！呢集肯定俾人笑，俾人笑都唔驚啊，冇人笑我先驚，即係證明你啲片係冇人睇啊！如果譬如咧呢一集出咗咧，跟住有人留言話：哇，東尼你手車咁啊，望下後鏡啦，揸慢啲啊，轉彎睇住啦，偷下位啦。喂，咁樣都考到車牌唔係嘛？冇車牌啊！前邊薩圖馬雷，講埋先。東尼你點啊？講啊，冇問題。最弊冇人咁講。
行駛100米之後十仔啊轉左，好靚喺度。我呢度我要影翻張。哇！呢個位冇得唔停低影翻張啦。我都要做張 wallpaper， 整翻張。等陣先，整翻張 wallpaper 玩下先啊嘛。啱唔啱先？wallpaper 是一樣很重要的東西。呢度 O 唔 OK 啊？OK 啊，近啲。呢個位幾靚啊！開我嚟做 wallpaper。轉左，轉左啊！你話轉左轉左。哇！後邊個天色好靚。件貨太長咧，真係好大鑊。好，呢個位啊，應該係啊，到咗啦，到咗我哋嘅薩圖馬雷嘅地方啦。OK，咁我哋接受我哋今次嘅工作先。Finish，到咗我哋嘅 finish。好，左邊係我哋嘅落貨區啊。好長啊件貨真係。OK，M 波手掣俾大家睇睇。我哋今次呢一架灰色為主嘅 Scania 係咩啊？咦，580R 應該係是但啦，係。咁啊咁噶啦嚇，一個拖拉機啊，呢個叫咩拖拉機啊？福大式拖拉機啊，唔識呢啲嘢啊。就是這樣的。好，咁我哋落貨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次，咦？點解話我做得不錯？我明明做得好好啊，只不過撞到3次車咁大把啫喎。好，咁我哋今次嘅旅程呢嘅資訊會由左右邊嗰度擺出嚟啦。咁鍾意嘅就睇下啦。咁另外呢，就記得訂閱我，俾個讚我。有啲咩説話就留言低俾我睇下你嘅諗法啦，分享俾啲朋友仔睇下啦。咁啊，希望你哋鍾意我嘅影片，咁就鍾意嘅記得下次繼續留意我嘅影片啊。咁今集嚟到呢邊，咁啊再見啦各位，拜拜。